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咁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都係 Tiny 微影嘅。咁啊呢架咧就係已經絕咗版嘅巴士啊！咁啊係啦，第一架嘅二手車啊，係啦，微影嚟嘅。點解係呢架車因為佢絕版咧？已經冇一個盒啦，得翻個袋。咁啊呢架係龍運嚟嘅，係啦。主要佢個路線係截咗版嘅，其餘啲咧真車係真係行緊嘅，行得幾順嘅呢架車都，不過有少少棘啦。係啦，有甩色啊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佢個路線係已經取消咗㗎啦。天水圍 E37，係啦。跟住由依家係會員限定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車牌啦，XH 嘅3226啊。咁啊，我話咁多嘢整嘅咪，咁啊又係嗰啲咩納米塗層啊、WiFi 啦，跟住又有咁嘅地嗰啲咁嘅牌啦。多咗一點喎，多咗呢一個，係啦。側跟呢都係寫住天水圍，係啦，上面有少少甩色，不過都係直接收藏算。唔係行得幾順嘅呢個龍運。水口問題啫，緊要咩？係咯，咁個龍運真係好簡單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咁嘅路線雖然係取消咗，不過個龍運仲係行緊嘅，下條片再見。